大家好啊！呢條影片呢，就嚟到淺水灣嗰度食一餐飯。請大家 subscribe 訂閱是美德。今次呢，就嚟呢一間呢 Sip Song 呢，就食泰國嘢。呢一度呢，有好多泰國嘢食，有海鮮啦，有肉啦，有好多選擇，有粉麵飯、甜品。今日咧就係禮拜六嘅6點啦，咁啊反而咧淺水灣呢度咧唔係好多人喎，咁今日咧仲要係黃金週嘅禮拜六，我以為咧會好多人啦，點知咧唔係好多人，咁所以咧嚟呢度可以好快咧就可以揾到位食個夜晚飯啦，飲杯。落咗單之後咧，嘢食就好快嚟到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蟹奄列，咁同埋呢一個咧就係米粉嚟嘅。咁佢就有好多牛肉啦，有牛丸啦，有牛肉啦。咁個米粉咧就係會另外上嘅。而家咧，我哋將啲米粉就擺落個湯嗰度啦。呢個湯咧好濃味啊！我準聞咧都聞到好香嘅牛肉味。咁最主要就有啲脆脆啦，一定要加落去嘅。我而家咧就試下呢個蟹奄列啦。一切咧已經見到好多蟹肉絲，我切俾大家睇下。你睇幾多蟹肉絲，好香啊！咁咪而家試下味先，佢有少少甜甜地嘅。個邊咧炸得好好食，剛剛嚟咗一個啦，葱菜。呢個泰式嘅炒通菜，兩個人食呢3個咧就啱啱好啦。咁呢3個咧簡簡單單就係我哋今晚嘅晚餐。我哋今日放假咧6點鐘咧嚟就食個 early dinner，太陽都未落山。個蟹餅好好食，有個菜先。個菜都炒得好好味。呢度嘅質素咧，啲嘢食係可以嘅。試下個粉先，咁我加個湯。呢個湯咧好濃，我飲呢個湯。好味道。個粉咧有個牛肉啦，呢個牛肉咧好靚，係啲牛柳嚟㗎。咁佢仲要係咧啱啱咧半生熟。我就試下呢個牛柳，呢個牛柳咧好嫩啊啲肉。